咁以下呢一個片段就係嘗試閂翻112同埋113嘅呢塊夾板嘅，咁啊Eva會繼續示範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要閂門啦，咁我哋喺呢一個位置輕輕拖隻門出嚟先。好，拖到差唔多位置，我哋可以將佢變成一字板。咁嚟到呢一度呢，我哋大概可以睇到個平衡啦，因為佢呢度有一個平衡線嘅，可以留意一下咯。如果唔係就會斜㗎啦，成幅牆。OK， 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將條鎖匙呢個柄可以向下面啦，咁樣跟住呢，就抽翻高佢，或者相反都得嘅。不過一陣間先試俾你睇啦。咁而家呢隻門已經攞咗㗎啦。好，呢邊一樣，我哋要輕輕拉佢出嚟。咁我哋需要咧去幫一幫佢攞個直線，將佢拍咗入呢一條坑度。OK， 咁好似頭先咁啦，因為呢度睇唔到，我哋亦都係要用隻手去感應。咁今次個柄咧就向下。好，感應到啦。OK， 好，我哋鎖翻佢啦，跟住拉翻佢出嚟，咁我哋就鎖翻呢一個門啦，可以俾少少力，咁就完成啦。好，咁今次嘅示範就完畢，多謝大家。